呢條片開始之前咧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要 follow 埋 IG 同埋 Facebook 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！愛情至美，歡迎收睇《老請日誌》啊！今日係2025年12月5號星期五啊！咁啊，而家我喺京都嘅南山啊，咁啊，周圍行下影下相 ，Let's go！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而家係朝頭早6點半啊，氣溫係2度啊！咁啊，而家喺京都啊，搭呢個 JR 啊，去呢個初河野。到咗南山站啦，咁啊而家咧就行去個竹林度。哇，今日好好天啊！咁由呢個南山站咧去呢個竹林啊，行過去啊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咁啊，而家朝頭早大概7點45分。上網睇啊，啲人話晨早去咧就冇咁多人，咁希望係咁啦。就係到呢個竹林小徑啦。好正啊！晨早嚟呢度啊，好寧靜啊！但係希望去到個竹林嗰度都係咁寧靜啊！咁今次咧，我嚟京都咧就攞咗呢個 OM System 嘅 OM3嘅相機啦，咁啊同埋咧就攞3支鏡嚟用，咁啊一支咧就係50至200mm 2.8光圈嘅變焦鏡啦，另一支咧就係12至45啊4光圈嘅變焦鏡，仲有一支7至14嘅超廣角鏡啊！去旅行用 OM System 嘅 OM3相機真係好輕便噶，部機仲有多個 OM System 獨有嘅拍攝功能啊！喺旅行拍攝啊，好幫到手噶。而家只需要上 omsystem.com.hk 嘅網頁啊，購買 OM3連12至45mm 鏡頭 kit set， 輸入程序 OM3嘅推薦代碼就可以以優惠價買到啦。優惠期有限，入手要快啦！好啦，到咗呢個竹林小徑啊，好暗啊，入到嚟。曾經行山，好似行嗰唔知梅子林定係邊度，即係香港啊嚇，梅子林好似係叫做。咁啊嗰度咧就都有個竹林。咁嗰陣時咧都係朝頭早去，但係好多人，可能嗰時疫情啊。咁呢度咧都有話俾我哋聽咧，小心有熊出沒同埋呢個野豬出沒啊，小心啲。如果太夜或者太早嚟咧，唔係咁適合喎。真係嚟到呢個竹林啦，竹林就喺呢度。嚟到呢度啊，好多人打卡啊，都唔算多噶啦。睇下呢度，係啦，呢個位好靚嘅咩？睇下先，係喎，呢度真係幾靚呢個位。嚟到呢度咧，都撞到香港嘅觀眾啊，感謝支持啊！而家係8點19分啊！咁啊，我而家離開呢個竹林啦，去搭呢個小火車啊！咁啊，而家我走嘅時候咧，啲人開始嚟啦。個人覺得就個竹林影幾張相，打完卡就走啦。咁啊，如果要影個竹林咧，記得帶支超廣角鏡嚟影啊！
咁我嚟呢度影紅葉啊，尾聲嚟㗎啦，最後㗎啦。咁啊過多幾日就冇得影㗎啦。其實沿途行過嚟嘅風景都幾靚，同埋啲景物都好靚啊，啲屋都好靚，值得嚟嘅。今日咧就坐呢個9點02分最早嗰班車啊，就去呢個龜岡啊。早幾日買飛㗎啦，如果唔係咧買唔到嘅，我睇全部爆滿。咁好彩，我喺2號車廂有一個窗口位。咁啊5號車廂係透明頂嘅，咁但係咧唔使諗啦 ，book 唔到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！想喺車頭嗰度影個相咧，唔好滯啦，影唔到嘅。啊！呢個5號車廂啊，得唔到啊！呢個都冇辦法。咁啊2號啊2號車廂，好多人啊，真係。好啦，上車啦！哇，1D啊1D，我個位係1D，個位比較硬朗啲啊，硬板凳嚟嘅。咁好多年前咧就好想坐呢架火車㗎啦，好多年啦，講緊啊10幾20年前啦。咁但係當其時啊冇時間。咁啊今日嚟咧就好多人，咁啊遲咗10幾年就係遲咗10幾年㗎啦。好開心啊，好專業啊！哇！呢個咪鐵道員。呢位姐姐咧就 sell 緊我影相啊，咁有呢個影相即晒嘅服務啊，哇幾靚喎呢度！好震啊，真係，連個職員都覺得好凍啊！你諗下，真係好凍喎喺度。同埋架車咧係冇話封住噶嘛，呢個窗口係開咗噶嘛。暫時咧，如果坐呢個火車啊，買到右邊位會着數啲，沿途風景好啲啊。左邊咧就一開車咧出咗隧道咧就見到個風景都好靚嘅。咁但係而家沿途咧都喺右邊嘅風景啊。火車到站啦，咁而家落車。今日嚟到呢個龜岡站，咁啊望出去咧，哇，好多農田啊！咁啊，唔知係咩影啊？咁啊，周圍行下咁樣啦。好多芒草喺度，唔知點解咁得意啊！呢度其實有啲鄉村嘅感覺啊，直情鄉村嚟嘅。咁但係嚟到咧又覺得啊，咁樣望下啲風景又幾靚，影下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去呢個桑田神社。嚟到呢個桑田神社啦，呢個桑田神社地方唔大啊，咁啊同埋真係冇乜遊客啊，仲有紅葉俾我影添。而為咗令到拍出嚟嘅顏色啊更加出色啊，我開咗 OM3 相機嘅 CRT 色彩創作工具啊，調校到偏紅嘅顏色啊，拍出嚟嘅畫面嘅顏色啊就更加出眾啦。
其實行下都幾舒服嘅，喺日本真係。啱啱就行完呢個桑田神社啦，地方唔係好大啊，好天啊真係啊，好天好緊要啊，嚟影相。呢度都有個稻米田啊，其實幾靚啊！呢度望下周圍啲風景都。咁有時旅行影相又唔一定要影啲景點嘅，咁如果行到咁上下見到啲風景靚嘅，或者幾得意嘅地方咧，我覺得都應該要記錄低。大概20分鐘啦，咁啊轉埋個彎咧就話到呢一個小村八幡宮。咁沿途行咧都係啲種植場啦，啲山景幾靚嘅。咁啊見到啱啱有一個種植場啲工人咧，身上面有啲啷啷，咁可能啲人有紅啦。入到嚟都幾有 feel 啊，真係幾有 feel， 佢講笑。哇！前面呢一棵係柿樹嚟喎。咁啊，先諗住咧坐呢個12點半嘅小火車翻去呢一個南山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冇位啊。咁啊，1點半都冇位。咁啊，唯有而家咧行落去搭呢個 JR 啦。啱啱喺龜岡啊嗰邊啊，坐緊呢個 JR 咧就去翻呢個咧南山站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喺度行下，或者揾地方食下飯先。咁而家咧係下晝12點54分啊。咁啊，今朝嚟咧呢兩邊啊，啲鋪頭未開門嘅，咁啊而家開晒啦啲食肆，好多嘢食啊，好吸引啊！呢個好勁喎，呢個晏啲嚟食下先，呢個真係有啲興趣啊！今朝話7點幾鐘同而家呢個情況咧係兩回事啊，好多人啊！而家就去呢個天龍寺啊，大本山天龍寺啊，話個名犀利。咁啊，今朝咧行過嘅，想入去，但係咧因為今朝早嘅時間比較急，因為我見到你有紅葉。嗱，呢度寫住啦，唔俾用3腳架，單腳都唔俾啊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用呢個 OM System 咧，唔使嘅。咁啊，手持都好穩定啊。都幾靚喎，入到嚟都。入到嚟呢度咧，就會經過雲元寺。呢個要俾錢喎，呢個。既然一場嚟到，即係緣分到啦，咁好啦，入去啦。
喺呢個天龍寺啊，行到北門呢個出口呢個位，後面呢度啊，全部都係竹林嚟嘅。而家2點半啦，咁啊揾下，真係要揾光啦，揾啲光嚟影下。咁啊，因為啲嗰邊咧已經冇光，好似呢度望落去又幾靚。試下影張相先。哇，好凍啊，真係。哇，幾靚喎呢度。其實呢度啲紅葉咧都七七八八㗎啦，我諗過多幾日冇晒㗎呢度。咁啊，見到有就要影下。今日先係遠望咧，呢一棵咧，我以為咧係黃皮啊嘛，但係咧喺呢度應該唔會有黃皮嘅。咁啊行過嚟睇，哦係柿嚟嘅，豆柿叫做。咁啊先係天龍寺後面嗰個望到嘅竹林咧，就係呢個竹林啦。呢度行落去咧，就話去呢個渡月橋啊！前面嗰條咧就係渡月橋啊，唔係渡小橋啊，渡小橋喺香港。而家咧我就開咗個 GND 啊，影呢個渡月橋啊，咁啊上面咧啲雲好靚啊，咁啊好光，咁啊下邊咧就個光差都比較大啊，咁啊開咗個 GND 啦，而家睇落去咧就大家個光度都差唔多。喺南山咧真係好多人嘅，不過既然嚟到啦，都要揾啲方法去影相噶。今次我帶咗支OM System 嘅50至200mm 嘅變焦鏡啊，相等於全片幅咧係100至400mm啊。去旅行啊，一支嘅長焦距嘅變焦鏡係好有用噶，拍攝嘅時候可以 zoom 埋去啊，可以將啲景物拉近啊，構圖嘅時候就更多變化啦。部 OM3 相機嘅防震功能係好好噶，好似呢幾張相咁啊，我用咗內置嘅 ND， 唔使用腳架，手持1秒曝光都可以好穩定咁拍攝噶。今日咧就嚟咗呢一個初峨嘅南山啊，咁啊同埋去埋呢個龜崗咧，影咗成日啦，咁啊係時候咧又要收工啦，咁啊下次見，拜拜。